係啊，冇記錯啊！嗱，最近都有粉絲問我啊，佢話啲釋迦樹啊幾時修剪同埋點樣修剪比較理想呢咁？嗱，今日咧我帶你睇下我啲釋迦啊，你已經喺3月初嘅時候已經將嗰啲冬果摘咗之後跟住修剪啦咁第一次春剪嘅話咧，嗱呢啲養分枝啊剪咗之後，遇到依家都未夠1個月打，咁就已經全部嘅新嘅月芽亦都已經爆晒啦非常之密集啊，佢已經開始分發得咁好啦。啲花花啲葉燒太過旺嘅話，你亦都要進行大樹修剪啦但係剪咗之後，除咗少下段爆好多啲嗰啲葉芽出嚟㗎嚟，咁但係呢啲咧喺勞動嘅葉芽咧就太過弱㗎，冇需要留㗎。嗱呢一個芽位有2條葉燒嘅，呢啲嘢都唔需要留下啦。留翻一條比較壯嘅，譬如呢啲花苞，佢又可以用護花型啦。就算呢個亦都係太密集係咪啦？呢啲2條嘅話，你個剪咗少唔需要留得太多㗎。首先就將嗰啲